春神豬係啦，呢個係冇個馬字嘅，不過係佢寫到啱嘅應該。好咁啊，今日咧邀請阿子華嚟到我哋 Bikini 呢一度啦，當然唔少得係跟住落嚟嘅呢一個部分。大家都知道《熱鬥小馬卡通片》嘅主題曲係邊個唱嘅？哇，犀利啦！話說個古仔係咁嘅，係堪稱90年代兒歌經典，歌詞道盡馬仔嘅堅毅不屈同埋打不死。00年㗎，之後㗎啦，00年之後嘅好，堪稱21世紀嘅經典。係咪勁咗呢啲字？堪稱21世紀經典，道盡咗馬仔堅毅不屈同埋打不死嘅拼搏精神，亦都代表住咧我哋作為香港人咧，每一位嘅打工仔，大家都努力向上游嘅精神，所以相信好多朋友仔咧對於呢隻歌都有好多嘅認識嘅。講翻呢個卡通片啦，卡通片當中咧以賽馬作為題材，亦都配合咗一啲相當搞鬼地道嘅歌詞，就正正係喺呢一首嘅歌曲《熱鬥小馬》當中啦。今日難得熱鬥小馬。黃子華兩個同場，當然唔少得係跟住落嚟嘅呢一個部分啦。子華準備好未咧？各位真係好少可嘅。Bikini 邀請我咧，佢哋冇要求我唱嘅，我係自己咧好即係嗰啲叫做即係史無前例咁樣，我咪俾我唱啊！我實在太中意呢首歌啦，咁我仲做埋佢造型啦，我鼻哥窿擘唔多咁大，所以我揾第二樣嘢代替咗鼻哥窿。同埋我唱歌咧戴咗黑眼鏡咧，就覺得自己歌聲啲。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我哋。係啦，好啊。好，將我哋嘅黃子華。係好日本仔嘅首歌嚟，我寫日本仔。做着普通的馬仔，路是運仔，做隻簡單的馬仔，任何入場頭望仔，無平凡令你一生冇地位，凡人上頭雲半擔也有閉翳，傻人會用人害怕損失跌落地。貧富和潛能才令夠自盡發揮，全力去衝刺，走過終點冇問題。時來運到，長長係名威，全力去衝刺，跑到抽筋冇問題。用力，出身未底，盡力拼搏，升班冇問題。做隻出位的馬仔，讓我係難做西。做馬仔終於上位，願意命名無定位。那身金只認為，皆因我吃威，皆因冇乜心計。凡事盡放願睇，配色亦含住仔，全都不可估計，全都不可估計。令你一生冇地位，凡人上頭貧平淡也有閉翳，傻人會用人害怕損失跌落地，勤勞和潛能才令鬥志盡發揮，全力去衝刺，走過終點冇問題。時來運到，長係名威，全力去衝刺，跑到抽筋冇問題。用氣，出身未打。盡力拼搏，升班冇問題。做隻出威的馬仔，任我獨行難共西。做馬仔終於上位，仍然命名無定位。那身當天地位，皆因我吃虧，皆因我乜心
心計，還是盡放亂睇，每次亦難制，前路不可估計，前路不可估計，多謝晒，前路不可估計，拜拜 ，thank you。不得了，好，俾掌聲，黃子華。大家睇下 pose 先走啦，嚟好嘛？係我哋1、2、3 pose。